搞錯小兒傷風咳可以搞出人命。突然轉凍，小朋友着多件衫都可能避免唔到傷風咳，但有醫生話小朋友咳唔一定係傷風感冒，大約有60%嘅小兒咳嗽可能同鼻敏感或者哮喘有關。如果分唔清楚斷錯症嘅話，嚴重嘅會導致死亡。有小朋友咧就真係遲咗冇理到嗰個鼻敏感咧，已經喺鼻竇骨嗰度入邊咧積咗好多菌，咁而呢度咧就紅咗。紅咗之後咧，嗰啲菌咧就會跟住上，連隻眼都腫埋，咁啊好嚴重嘅個案咧，甚至會咧入腦添。咁點分呢？鼻敏感患者會成日出個鼻，或者朝早起身會咳；哮喘就多數喺半夜發作，或者喺跑步同埋飲完凍水之後先咳。因為有陣時病歷問得唔係太清楚嘅時候咧，咁有陣時咧就喺度以為係一個氣管敏感。想搞清楚可以做一啲測試㗎，睇下個肺有冇發炎，或者接受支氣管阻力測試。